好啊，歡迎又嚟到 GasSquare 啦！隔咗一個農曆新年之後，大家戰績如何呢？應該鬥咗唔少啊吓，係咪？咩話？鬥咗好少，你唔好呃我啦！個個都話自己少噶啦，係咯。好啦，我哋今日又邀請咗個嘉賓上嚟啊！係邊個？採花賊啊！去完天山練功練完翻嚟嘅佢，見唔到？不過佢攬仍然係乜都冇啊！你練咗咩翻嚟啊？又話請我食你嘅雪梨呢？你乜嘢噏乜啊？講多次咩啊？雪梨碌晒落山，順日期啊食晒啦！喂，咁你今日請你上嚟係叫你一齊宣傳嘅喎，你又今次有咩宣傳啊？咩啊？帶我去賽車睇賽車？GasSquare邊有賽車啊？咁細何來賽車啊？你話我蠢，想打下你？好，一陣冇賽車就知死。好，我哋唔好理佢住，我哋首先睇下 GasSquare 翻到啲咩新貨先。嗱，咁 GasSquare 有時都要自己買下嘢噶嘛。咁呢個呢，大家見到個色澤係湖水綠啦，顏色幾靚，唔錯過呢個袋。呢個係一個迷你背囊啦，都唔算迷你噶啦，都出街一定夠大啦呢個 size。呢個袋有磁石扣啦，之後中間有個索帶啦，同埋入邊內籠我哋放咗啲嘢挺住佢啊。係啦，咁呢個就兩條帶啦，接起咗嘅啫，驚佢太長揼到啲客啊，所以等接起佢嘅。嗱，咁呢個袋呢有咩色呢？有湖水綠色啦、純黑色啦、粉紫色啦，仲有粉紅色嘅喎。哇，其實呢個袋真係幾靚，唔錯嘅，防水嘅呢個，防皮防水喎，落雨唔怕淋濕啊。噔噔，仲有呢一個，哇，正啊，絕咗版好耐嘅小丸子書包，小丸子書包絕版，而家又出返嚟啊，幾正啊呢個，你睇撳掣先開到啊，佢呢個扣。開完之後呢，嗱，入邊有拉鏈啦，啲書一定咁樣掟出嚟啦。呢個書包個 size 真係夠啱啱好放到本書嘅，放到啲書嘅，一定唔會太細。哇，正真係好似啲動畫人物、卡通人物咁啊，孭住個咁嘅書包返學，唔錯啊！好啦，咁介紹完啲背囊之後呢，其實都唔止多咗啲新貨，啲背囊多咗好多嘅啫。係啦，仲有好多嘅，不過就唔影住啦。好啦，咁今次呢，喂，採花賊又話賽車嘅，賽咩車啊？咩啊？你話嗰度灣岸賽車？咩灣岸賽車啊？灣岸賽車，睇下佢先。哇，係喎，真係灣岸賽車喎。卡嚟啫，喂，卡嚟咋？呃我？切，你話你唔知佢係卡，有車就真係以為車咩？唉，走開啦你！既然睇到呢一格啦，我哋都要打開睇睇，介紹下先嘅。嗱，咁我見到呢張卡啦，寫住咩啊？如有個別款式或需大量訂購查詢，歡迎查詢。咁呢？呢一格呢就主要係訂做呢個灣岸嘅賽車卡啦，見唔到呢一張？呢一張係 sample 嚟啫，係啦。咁佢想聯絡呢個格主嘅呢，就電話號碼呢度啦。大量訂購就先揾佢嘅啫。如果要零售嘅話呢，可以入呢一格睇嘅。咁呢一格入邊有啲咩呢？佢本卡簿啦，對一對焦先啊。咁佢本卡簿啦，其實唔係好熟呢啲嘢，不過呢唔緊要，我哋睇下有啲咩卡簿啦。咁呢啲卡簿呢，每一版都有嘢嘅，有唔同車款啦、唔同型號啦，仲有唔同嘅星啊。所謂嘅星呢，就係好似話贏一個人有一粒星啦。咁呢，你要幾多星呢？你去揾佢訂做，你需要咩車款都揾佢訂做啊。
係啦。咁呢個人呢個電話就呢一度，佢啲卡片係任攞嘅，一大沓啊！大家幫佢散下貨啊，散下卡片啊。嗱，咁個電話號碼啦就呢度啦，56158877或者54220568啦，係啦。好啦，咁順帶一提先，順帶一提啊，佢嗰啲卡呢，普通散賣嘅話呢，就60蚊一張嘅，但係批發價絕對係有得平啊！如果有需要，記得揾佢啦。電話號碼喺呢度啊，8877唔係8877嗰個啊，其實兩個都得嘅，係啦。咁呢，我哋介紹其他格仔啦，相紙近排冇乜貨啦已經，不過佢已經加咗嘅，一陣幫佢加翻啲出嚟先。係啦，仲有呢一格，呢一格就係新嚟嘅，都唔算新噶啦，嚟咗一排啦，買 Squishy 啦，近排都係興，唔係興嘅，近排都興買 Squishy 嘅。有啲膠紙啦，一大袋，每粒2蚊 ，D5 格，係啦 ，Kitty 啦，呢好似係 Rare 喎，係啦，呢一格就叫做 D5 啦。咁對上一格呢，就賣 DS 卡啦，有啲 Squishy 啦，都好似係 Rare 嘅呢啲，好腍啊！哇，超爽，正，冇咁大力，冇攣爛啲嘢。係啦，仲有啲哇超大卷嘅 MT 啊，咁大卷喎，黐線㗎。係啦，咁仲有呢一格啦，賣化妝品啊。仲有啲窩河面膜啦、潔面乳啦、潔面 cream 嗰啲啦。呢個我都開頭都覺得好神奇啊！香水膏啊，佢叫。打開聞見到啲膏，但係都係搽嘅可以。係啦，仲有好多啊，化妝筆啊，呢啲唔知咩嘅，潤唇膏啊、眼睫毛液啊，好多好多啦。仲有唔知咩豬仔保濕嗰啲咧。唔知仲喺咪度？豬仔保濕啊，跟住有呢個保濕啊，爆水保濕啊，乜都有。係啦，睇個，有得化妝啊。係咁就呢個手鐲啦，大家之前睇過噶啦。手鐲哇，其實都買咗好多，我自己親自刻字啊。呢一度情侶友情手鐲啊，為情人留下珍貴回憶，為朋友都得嘅。係啦，可待刻字。不生鏽，一對139，單隻88蚊，超平，防敏感添啊！係啊，呢一個就都係買 Squishy 啦，不過好亂啊，唔想影佢。嗱呢個啦，呢個佢賣福包喎，近排好似人包福包啊！嗱，好似人買福包啊，得幾個嘅啫，我仲有一 pair 鬆弛紅啦。呢個叫做 H5啊，咁呢對上一格呢，呢個叫咩呢？呢個叫 H4啊，原來係 YouTuber 嚟嘅呢個，咁佢叫 Joyce Craft Channel 啦，佢 IG 就係呢一度 JN_Neverland 啦。嗱，此格貨品其實比 IG Shop 較平，有啲貨 IG Shop 都冇。即係你嚟呢一格買呢，絕對係比上佢 IG 買更加平嘅。佢係咁嘅話，咁大家隔離幫襯啦。佢啲手繩啊，5蚊條手繩啊，彩色嘅喎，勁抵啦，係嘛？仲有啲咩呢？朱古力帽啦，拼豆啦，唔同色正色㗎，呢啲唔係雜色㗎呢啲。哇！真係揀都揀到頭暈眼花。仲有好多呢啲一 set 賣嘅，勁平咯，8蚊一 set， 又有手鏈啊，又有，仲有啲唔知咩呢，一包啊，仲有呢個一 set 啦，係咯，哇，好平啊！大家記住佢啊 ，JN_Neverland 啊 ，Joyce Craft Channel， 係啦。咁呢一格呢，呢格得好少嘢，唔拍住。呢一格都係啦 ，Deco 嗰啲啦，冇乜特別。
呢格咧就賣襟章啊、散裝 deco 啊。散裝 deco 主要賣散裝 deco 啦。啊，仲有呢格得意啲啦呢邊。呢一邊咧就叫 I4啦。佢呢一格咧有咩特別咧？佢主攻貼紙啊，淨係即係得貼紙嘅啫，乜嘢貼紙都有。馬騮啊，呢個半 3D 嗰啲金屬銀邊嘅喎。韓國風哇，郵票貼紙呢個超靚。呢好似聽佢講話一包有4張啊，幾張啊？呢一張嗱膠紙啊，一大棟呢個唔係 MT 嘅呢個膠紙，不過好大卷，咁大卷嘅，10蚊卷喎。貼紙啦，呢啲全部貼紙唔同款嚟嘅，有啲一 set， 有啲一張張啦。韓國款嚟嘅，全部都係係啦，真係多不勝數啊！係啦。跟住就介紹呢一格啦，呢一格係邊個呢？呢一格個格號就係 I2啦 ，I2 呢，咁佢自己有卡片嘅，佢叫藍小店。嗱 ，WhatsApp 就呢個啦 ，email 都係呢個，就係呢個啦，係啦 ，Facebook 啦。咁呢藍小店佢主要賣啲咩呢？佢賣好多嘢嘅，乜飯都做嘅，乜生意都俾佢做好晒。一筒膠紙10蚊雞。唔係15蚊雞，有啲手鏈、嗰啲橡筋啊、手鏈啊、夾啊等等嘅嘢啦，防塵塞啦，呢拼豆都雜色嘅拼豆啦、卡通夾啦，等等啊！哇，係啦，真係超亂啊，超多嘢。藍小屋，記住佢藍小屋定小店啊？藍小店。R2格啦 ，J2啦，咁呢個係邊個呢？我唔記得佢個名啊，都係賣 Squishy 嘅佢係。嗱呢個咧，咁呢個咧就好得意嘅呢個，呢個係 J3，咁佢賣咩咧？賣筆袋，啲韓國風嗰啲咧筆袋，係咪韓國風？唉，唔知係咪韓國風啦，筆袋好多，係啦，冇乜特別先。咁啊呢個啦，哇，呢個都係貼紙啊！之前做俾我 friend 嗰格，見到？哇，超多貼紙啊！呢個啦，呢個 Water Squishy 啦，超多啊！燈膽啊，小籠包，12蚊就有啲 Water Squishy，小籠包都係15咋，哇，超平！嗱，咁呢一格咧？最底都係 Squishy，唉，太亂咗嘢。呢個啦，好大格啊，好整齊啊佢，好多兜啦。主要買咩呢？咁佢邊個啊？佢專門 sell wear Squishy 啦、non-wear Squishy 啦、deco 啦、橡皮磚啦同 craft things 嘅。佢叫 N5 格啦，呢一格 N5 格。嗱，有 Squishy 啦 ，wear 嘅 Squishy 啦。deco 啦 ，MT 分裝啦，等等嘅，係啦。跟住咧，對上一個就 N4 格喎。咁佢呢個有開鋪優惠啦，買5送1，買5送1咩？買5送1咧 deco 啊，5蚊一包嗰啲 deco 咧，全部買5送1，即係呢啲啦，買5包送1包。係啦，咁好多 deco 嘅，仲有啲 iPhone 機殼啦。仲有佢話面膜啊，3蚊一塊買，都係買5送1嘅。仲有啲唔知咩嚟嘅，因為食玩定係普通玩具嚟嘅，係啦。咁對上對過嚟就呢一格，又靚又抵。呢一格叫咩格咧？呢一格叫 O4，又靚又抵。筆袋 ，Yes 卡，同埋。呢個係黏土啊，輕黏土，仲有 file， 係啊，哇，真係多到咧啲嘢，一口氣介紹晒。嗱，咁呢個咧又係賣 deco 啊，賣家須知，其實係買家須知咯，好冇？寫都寫錯，唔好意思啊，冇心笑你嘅，不過同大家講清楚啫。佢啲其實有逐件標價嘅，佢啲 Squishy。係啦，